今個月終於係烘焙月。今次咧我會講下點樣做呢個法式軟糖嘅。咁咧出面咧都好多 YouTuber 都會教法式軟糖嘅，但我今次咧決定將入邊嘅材料大解構俾大家聽。水果軟糖大解剖。咁我哋就開始煮個果蓉，煮到40度。咁你都可以由新鮮生果開始做起嘅。咁但係呢個 recipe 我就唔會建議大家用新鮮生果啦，因為生果咧有酸有甜，尤其是我哋之後會用到一個叫 yellow pectin 嘅果膠。咁 yellow pectin 咧佢有個 pH 值嘅限制，如果個生果今次係偏甜嘅話咧，佢會影響到我哋嘅 pH 值啦，咁就會令到我哋成品咧有所影響嘅。然後咧將 mix 好咗嘅 yellow pectin 同 sugar 倒入去。Yellow pectin 咧一定要預先同 sugar 攪勻，否則咧佢一遇水咧佢就會起冧噶啦。咁有啲人就會教用 gelatin 咧代替 yellow pectin 嘅。咁其實咧如果你做水果軟糖咧，其實係唔得嘅，因為你有另外一個特點咧，就係佢 set 死咗，佢就 set 死咗，佢唔會變形，唔會溶嘅。而 glucose 咧，佢遇到36度以上咧，佢就會開始再溶化噶啦。除非你想你啲糖溶咧，你就可以用。然後我哋就會加入呢個 glucose， 咁佢嘅作用咧就令到個成品咧會光滑同埋保持濕潤嘅，而且佢個甜度咧係比普通嘅糖咧少好多。咁如果你問可唔可以用蜜糖嚟代替啊？咁其實因為呢個 recipe 咧係嘅糖分咧係已經係大多數，咁而且蜜糖呢個糖度咧都係好高下嘅，除非你食得好甜，否則咧我都唔會建議。然後咧我哋就要分3次落糖啦。因為每一次落糖咧，其實個溫度咧都會降低嘅。咁如果我哋一次過落晒啲糖咧，就會令到我哋嘅果膠咧提早凝結嘅。而咧糖嘅多少咧，亦都因為 yellow pectin 嘅限制咧，而冇辦法再減噶啦。然後我哋就要將個糖煮到105度至到107度，而呢一個溫度嘅高低，然後就會決定我哋水果糖嘅軟硬度啦。所以咧，就算同一個 recipe 咧，好多時咧，每一個人做出嚟嘅成品咧都會唔同嘅。當溫度去到105度咧，我哋就要準備手頭上嘅嘢啦。一個模，如果你屋企冇模嘅咧，都可以用一個正方形嘅 tray 同埋一個量杯。講到法式水果軟糖咧，好多時大家都會覺得應該似係夾糖嗰隻軟糖嘅，但係咧佢哋兩個質地咧係完全唔同嘅。法式軟糖咧就好似啫喱質感啦，有少少彈牙，唔係太焦嘅。咁咧英文咧其實會更加貼切咧，我哋就會叫 jelly 嘅。去到107度，熄火加檸檬汁。當果蓉離開熱力，我哋就有10分鐘時間，立即倒落個量杯度，然後再倒落個模度。如果你用正方形 tray 就更加簡單啦，直接倒落個正方形 tray 度就得噶啦。完成後，我哋要放喺室溫嗰度凝結，千祈唔好放落雪櫃。咁我近鏡俾大家睇啦，你會見到啲小氣泡嘅，係因為我哋用普通漏斗氣泡浮面，所以咧就會倒咗入去噶啦。喺外面我哋會用不鏽鋼漏斗，佢個開嘴喺下低，咁就可以防止氣泡湧入。不過我而家家庭式製作，咁就冇辦法啦。風乾咗半日嘅啫喱糖就可以除模噶啦，不過未完嘅，我哋仲要灑上白砂糖。如果你屋企都係用緊呢一隻糖呢，咁就 OK 噶啦。只要我哋將水果軟糖薄薄咁染上呢一層糖就 OK 噶啦。不過如果你嫌甜嘅，你都可以唔染嘅。一粒好嘅水果糖當然係軟硬適中，有光澤、有彈性，同埋唔容易出水。如果你遇到出水，其實係因為你煮嘅時間唔夠啦，你用錯 pectin 同埋未風乾，你就密封咗佢啦。如果有咩問題同埋建議都可以留言嘅，詳細嘅 recipe 會喺我哋嘅 Facebook 嗰度，歡迎讚好同追蹤我哋嘅 Facebook 同埋 YouTube。